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Testing by Crystal 啊。你哋咧係咪對移民嚟奧地利有興趣呢？好多人咧移民嚟奧地利都會選擇住喺維也納嘅喎。當然啦，維也納係奧地利嘅首都啊嘛，又比較出名，所以大家選擇呢度係冇錯嘅。但係咧，維也納真係唔係一個唯一嘅選擇嚟㗎。就好似我咁啦，我會住喺呢一個山區，主要咧係因為出邊咧風景優美，我每日咧都可以出去行山，對我嘅身體都好啲啊嘛。而呢度嘅鄰居咧同埋屋主真係好好人㗎。呢度有啲咩活動咧，都會邀請我哋去參加啦。就算我自己唔係好識德文咧，呢度嘅人都會盡量用英文同我溝通㗎。而阿女嘅學校咧，無論係同學啦、老師啦，甚至乎校長咧，都好友善㗎。當我哋遇到問題去問佢哋咧，佢哋都會好熱心咁幫我哋去解決㗎。但係如果你哋都係希望住喺大城市，交通啊、買嘢啊都比較方便嘅話呢，其實真係唔止維也納呢個選擇㗎。奧地利其實分開9個州，喺每一個州呢都會有佢嘅首府。而我住緊呢一個 Tirol 呢，佢嘅首府就係 Innsbruck 啦。我今日呢就同大家去睇下 Innsbruck 呢個地方，佢會唔會成為你哋其中一個選擇呢？我哋而家就去啦。Innsbruck 佢城市嘅範圍呢，大概就有100個 kilometer square 啦，人口呢就有13萬左右嘅。所以人口密度咧喺每 kilometer square 裏邊咧只有1200啫，而人口分佈方面咧有71% 咧係奧地利籍嘅，26% 咧就來自歐盟啊或者歐盟經濟區啊瑞士咁樣。跟住咧我就會從衣食住行各方面咧同大家睇下 Innsbruck 呢個城市啦。咁喺衣食方面呢，當然要睇下佢有啲咩嘢買啦。其實呢 Innsbruck 有好幾個大型嘅商場嘅，我哋而家即刻睇下裏邊有啲咩商鋪先。喺 Innsbruck 呢啲大型商場呢，行街 shopping 呢，其實呢都幾舒服嘅，因為佢夠大啦，有唔同嘅鋪頭啦，人又唔多喎。至於要買餸啦，除咗啲 Spar 啊、Empress 啊、Hofer 啊呢啲咁樣嘅大型超級市場之外呢，其實呢都有街市嘅。咁裏邊啲價錢呢好似貴少少，不過呢望落啲嘢好似新鮮啲，我哋可以睇下㗎。除咗呢啲大型嘅商場啦，同埋街市之外呢，係一啲節日呢，例如聖誕節啦、復活節啦，其實呢都會有啲市集嘅。啲市集呢就會賣一啲手工藝啦，賣啲食物啦，同埋呢賣酒之類啦。
移咗民呢，通常都會好想念自己家鄉嘅食物嘅，咁啊通常都要自己煮啦。咁但係啲食材可以喺邊度揾呢？喺 Innsbruck 咧都有一間賣亞洲材料嘅鋪頭嘅，我哋睇下裏邊有咩賣啊！但係餐餐自己煮呢，真係人都癲啊！咁出去食又點呢？早餐嚟講呢，奧地利人呢主要都係食麵包啦，同埋飲咖啡嘅。麵包嘅種類呢都幾多嘅，不過如果你唔中意食麵包嘅話呢，其他選擇呢就比較少啦。而晏晝同夜晚黑呢，Innsbruck 當然有好多好食嘅本地菜同埋西餐啦。咁但係有時移咗民呢，都會好想食翻啲亞洲嘢嘅。咁喺 Innsbruck 都會有中餐啦、泰式啦、韓式啦、日式啦，同埋印度菜嘅。咁我就唔係間間食過晒啦。咁我食過之中呢，呢兩間都算幾好。一間呢係食印度嘢啦，而一間呢就係食韓國嘢嘅。好啦，講完衣同埋食咯，講下住啦。其實呢，喺 Innsbruck 嘅市中心呢，主要都係呢一種3至6層高嘅 apartment 啦。咁其實呢，屋租方面呢，都係睇下你近唔近個市中心。咁我今次呢，就揾咗啲好近市中心嘅3個單位，唔同尺數俾大家睇下啦。79 Meter Square 嘅呢，大概就1000歐左右。咁啊，90 Meter Square 嘅話呢，就係大概1300歐啦。125 Meter Square 連埋個花園嘅話呢，就大概係1800歐左右嘅。當然啦，如果係要住平啲嘅話呢，就要住得冇咁近市中心啦。最後呢，就講下交通咯。喺 Innsbruck 嘅市區裏邊呢，主要嘅交通工具呢，就係巴士啦，同埋電車。咁喺度住嘅人通常都會買一張年票啦，大概呢400零歐呢就可以任搭噶啦。但係如果想出 Innsbruck 去啲郊遊啊，或者想去薩爾斯堡啊，去維也納呢，就需要搭火車。如果成日搭嘅人呢，都會去買一啲優惠卡嘅。有咗優惠卡呢，就可以半價搭火車噶啦。咁平時放假有咩做呢？無論係奧地利本身嘅本地人啦，其他歐盟嘅國家喺佢哋放假嘅時候呢，都中意嚟 Tirol 玩嘅喎。喺夏天呢，就可以行山啦，或者係去一啲湖嗰度游水啦，玩水上活動。而冬天呢，當然就係滑雪啦。Tirol 係一個滑雪勝地嚟嘅。如果大家想知道喺 Tirol 有啲咩玩呢，就可以睇翻我以前啲片㗎。如果你對奧地利移民仲有咩想知嘅話呢，可以留言問我㗎喎。今日分享到呢度啦，我哋下次見，拜拜。